咗兩隻好大隻嘅龍蝦，兩隻加埋差唔多1.8 kg，即係接近係900 gram 一隻，相當大隻。咁以往賣得好貴啊，成呢度兩隻龍蝦肯定成千銀啊。咁但係而家買就平好多啦，500幾蚊搞掂。咁諗住咧，今晚就焗咗佢做西餐。咁兩隻先前買都係好生猛，而家都好生猛，波又綁住咗唔喐得咁解嘅啫。首先翻到嚟就擺落雪櫃雪落佢先啦。咁除咗食龍蝦之外，就需要配菜啦。簡單地，我會整薯蓉。咁薯蓉點整就睇翻我之前啲片啦，我唔喺度再重複講啦。咁另外我就買咗少少啲可以做 salad 嘅菜，咁一陣就會整個 salad。Likely 我會整個用啲蜜糖啊、mustard 啊、咁啊檸檬汁啊，咁再加埋呢個黑醋橄欖油，咁整個 sauce 就整個 dressing 咁就算㗎啦。都係好簡單嘅。咁如果要睇就我以前做過一個 chop salad，即係類似啦，咁就係酸加油最主要兩樣嘢啫，沙律、薯蓉配龍蝦。未搞隻龍蝦之前就預備定少少調味，一陣間鋪嗰隻龍蝦面焗嘅。咁首先就需要蒜頭，我都有兩隻龍蝦會開邊，就4邊。咁我預計2粒都應該夠嘅。我將蒜頭全部切碎嘅。變蒜蓉，咁啲蒜蓉就搞掂。另外我需要啲牛油，呢啲係啲冇鹽牛油，我陣間整溶佢。我估呢度應該夠啦，大約嘅啫，因為唔需要咁準確。另外我有啲百里香，今日冇買到新鮮嘅，買唔到。通常我買一大紮百里香翻嚟用剩咧，我就會搣晒啲葉出嚟，揾個保鮮盒擺落冰格。咁要需要嘅時候攞翻出嚟用。顏色冇咁靚，但係如果我哋調味係冇問題嘅，啲味道一樣好香，總好過啲乾嗰啲。咁我呢個我就會同我啲蒜蓉擺埋一齊。跟住準備第二個醬汁咧，3種芝士，2色嘅 cheddar 加埋啲 Parmesan cheese， 忌廉咁啊唔使落晒忌廉，大約落啲就得㗎啦。咁啲忌廉就差唔多啦。我就預備咗2個準備一陣間我嚟焗個龍蝦用嘅汁啦。我呢個芝士焗龍蝦就同外國人做法有少少唔同嘅，佢哋嗰個叫 lobster thermidor 啊嘛。佢哋嗰個做法咧就係烚個龍蝦將肉起出嚟，先至即係切碎佢，再擺翻上個殼嚟焗嘅。咁我做法唔係咁，我係成隻龍蝦切開一半就生焗。2隻龍蝦都雪咗幾個鐘頭，瞓咗覺㗎啦。咁點解要雪佢咧？就因為如果你唔雪佢，佢生勾勾咧，佢就會有感覺。但係如果瞓咗覺咧，其實佢唔係好知咩事，冇乜感覺。咁啊由個頭殼頭嗰度開始，咁就可以將龍蝦開咗邊啦。咁有啲講法咧，就話隻龍蝦要放尿嘅喎，咁我喺個龍蝦尾嗰度吉入去嗰筷子。咁其實咧係冇必要做呢個動作嘅，因為嗰個位就唔係尿道嚟嘅，嗰個位係排泄地方、大便嘅地方。喺個尾又吉入去咧，其實係吉穿條大腸，將呢條大腸吉穿咗，就反而令到啲糞便咧就可能走晒出嚟落體肉道。咁樣劏開之後咧，好簡單地搣就可以成抽攞走啦。咁為咗方便焗咧，呢啲唔要啦。啲腳亦都唔需要前面嗰橛。2隻龍蝦切開咗4邊啦，我哋今晚4個人食飯，1人半隻 ，very good。咁首先就做啲調味，落啲鹽、黑胡椒、我就用咗啲牛油，將9條預備咗啲蒜蓉同埋百里香 thyme 擺埋落去。就跟住 preheat 個焗爐去到220度，稍後入焗爐。焗爐 preheat 到220度，入焗爐先焗10分鐘。咁焗咗10分鐘之後，相當正。咁而家咧就將頭先嗰啲 cream 同埋 cheese 啦，咁跟住擺翻入焗爐，再焗多10分鐘。哇，好靚！
啊，呢個就係一人份一個人嘅晚餐。今晚咧我就4個人食飯，呢度啱啱好，一人一份，相當豐富，望落都好正，咁就係一個豐富晚餐。